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會煮個薯仔牛肉丸。咁呢個牛肉丸咧有12粒薯仔啦，去咗皮有3個。咁另外有少少薑同埋蒜頭。薯仔我切粒，咁唔會切太大嚿，因為就翻個牛肉熟嘅時間。咁如果你切滾刀狀咧，大嚿嘅你可能要先燜腍嗰個薯仔先。咁先煎一煎呢個牛肉丸。咁煎到佢有啲金黃咧，就拎翻佢出嚟先。咁原鑊啦，我哋煎一煎嗰啲薯仔。落埋我哋嘅薑同埋蒜頭落去，咁煎到呢啲薯仔都有啲金黃咧，就俾翻我哋嘅牛丸落去咯。加大約係1杯左右嘅滾水咯。咁調一調個味，俾少少黑椒，適量嘅鹽，1/2湯匙嘅糖。咁呢個餸簡單調味就可以㗎喇。中火啦，燜佢8分鐘。咁如果你係煤氣好猛火嘅，可以小火燜佢8分鐘都可以嘅。我就燜咗佢8分鐘啦。咁試一試嗰啲薯仔腍味。都腍啦。咁啊，等佢收一收啲汁。呢啲汁都收咗嘅時候咧，可以試一試個味，睇下啱唔啱。咁有葱咧，可以加啲葱落去。